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會讀書的香港人。咁今日咧就講一講新嘅一本書，叫做《納瓦爾寶典》啦。咁咧呢個咧係將點樣發達咧，同埋點樣去活得開心咧，拆解成一個可以學得識嘅技能，咁啊幫你咧去行一條屬於自己嘅路啊。咁啊成日話咧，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啦。咁但係點解覺得好似好運輪到自己咁咧？咁發達係咪真係靠運氣咧？咁啊呢個咧，大家可以睇一睇翻咧。我另一段片咧就有佢嗰個 podcast 咧，就係如何唔靠運氣致富啦。咁點樣呢個另一點咧，就係點樣可以將判斷力啦、槓桿啦，同埋好習慣咧，變成咗自己嘅超能力啦。咁啊，呢度咧就係財富交叉幸福呢個人生的雙軌系統啦。咁啊，納瓦爾就講啦，財富咧係你咧瞓緊覺嘅時候咧，都仲係幫緊你賺錢嘅資產啦，而幸福咧就係內心嘅平靜啦。咁但係咧，佢就唔會教你係點樣發達嘅，咁而佢係教你咧點樣去建立一個自己嘅系統啦。咁啊，我再講一次啦，其實就真係可以嘅話咧，就真係聽一聽翻佢嗰個3個半鐘嘅 podcast 咧，會係再翻嚟咧會更加好嘅。咁啊，呢度咧亦都開始講翻咧佢嗰本書點嚟啦。其實都好大致上咧跟翻佢嗰個 podcast 嘅。咁佢呢個咧呢個納瓦爾呢個人咧，咁其實咧就係矽谷嘅天使投資人啦。咁佢創辦咗一個咧叫做 AngelList。咁佢早期咧投資咗咧就係包括啦大家都識嘅 Uber 啦，同埋Twitter。咁啊，佢就由印度移民家庭長大嘅。咁佢都係由零開始咧做到財務自由啦。咁啊，呢本書咧就係由另一個人咧叫做 Eric。咁就唔係佢，即係呢本書就唔係納瓦爾嗰個人自己寫嘅。咁佢就係阿 Eric 咧，將佢嗰啲 Twitter 嗰啲 tweet 同埋訪問嘅精華咧，就整理埋一齊咧，就做咗呢一本書出嚟嘅。嗱，咁呢一個咧先至係嗰位作者啦。咁佢本身咧就係一位作家啦、編輯啦，同埋喺創業圈裏面咧都係一個參與者嚟嘅。咁佢都係長期關注科技啊、投資同埋個人成長嘅領域啦。咁尤其咧係對成功創業者嘅同埋思想家咧嘅智慧咧都好有興趣。咁而佢最為人熟悉嘅身份咧，就係納瓦爾寶典呢本書嘅作者啦。咁咧佢同呢個人嘅呢本書咧，其實咧全部都係嚟自咧頭先納瓦爾拉維肯嘅思維嚟嘅。咁不過咧，佢本身呢個人咧就冇寫到書嘅，佢只不過咧係將佢自己嘅思想咧、觀點啊放喺 Twitter 度啊。咁而呢個 Eric 咧就將呢啲公開咗嘅內容咧，就組織翻埋一齊咗呢本書書。因為佢嘅角色咧就唔係作者，而係一個策劃人。咁啊編輯啦，同埋整理嘅。咁佢同納瓦爾嘅關係咧，其實就係本身都係科技圈裡面嘅人嚟嘅。咁佢嗰個思想啦，咁後來咧就主動提出咧，將佢嘅觀點咧就寫成咗呢本書啦。咁佢咧喺呢個 Eric 咧同呢個納瓦爾咧都做咗個訪問啦。咁啊，再次都係睇翻嗰個3.5小時嗰個訪問啦。咁佢咧就覺得自己喺佢身上，喺嗰個納瓦爾身上咧，就學到好多關於財富、快樂、決策同埋人生嘅智慧。所以咧就呢個合作咧，亦都帶嚟咗後輩向前輩學習嘅色彩嘅。咁咧其實咧呢個 Eric 咧亦都係一個線上創作平台 Evergreen 嘅聯合創辦人啊。佢都係同時寫作啦，同埋分享關於創業投資同埋個人效率嘅內容啊。咁佢好擅長咧，將一啲
複雜嘅概念消化咗之後咧，再轉化成咧普通人好容易理解嘅形式。咁講一講翻佢講呢本嘢嘅核心思想啦。咁嗰個第一個核心咧就係財富係可以學習嘅技能嚟嘅。咁佢就話咧發達咧就唔係揾命搏啊，而係咧建立一個系統。你要揾到自己最擅長嘅嘢啦，用自己嘅名去承擔風險啦，再善用咧資本、人力啦、programming 啦，即係代碼啦，同埋就係媒體呢四種槓桿。去到核心二咧，佢就係判斷力咧，就係最高回報嘅技能嚟嘅。咁點樣去訓練呢個判斷力咧？就要學識呢個微觀經濟啦、博弈論啦呢啲基礎嘅知識。你建立咗自己嘅框架之後咧，就會好似複利效應咁樣咧。可證偽性呢啲概念，即係好似呢啲複利效應呢啲咧，你都要知道啦。最重要嘅咧就係睇翻啲經典嘅書咧，就唔好盲目跟風。保持呢個獨立嘅思考。佢即係經典就唔係睇翻啲，就唔係一定係暢銷書，即係睇翻啲原著啊，即係例如博弈論啊、國富論嗰啲類似嘅嘢啦。第三咧就係幸福咧就係一個可訓練嘅技能嚟嘅。佢話幸福咧就唔係一個結果啦，而係可以選擇。你要學識咧活在當下啦，唔好成日掛住過去啦，或者係擔心未來啦。減少無謂嘅慾望，培養運動、冥想呢啲習慣。接受現實，就唔好同佢鬥氣，咁先至可以獲得咧真正嘅自由嘅。納瓦爾亦都有幾句咧係值得去記住啦。第一就係將自己去產品化。第二咧就係幸福咧唔係一個刻意追求嘅狀態。第三咧就係如果你唔能夠想像同一個人共事成世咧，咁就連一日咧都唔好同佢合作啦。都可以咧練一練呢三樣嘢嘅。第一咧就係諗翻咧，即係你對應翻咧頭先點樣去將自己產品化咧？你都要諗一諗翻，你究竟自己細個嘅時候有邊啲嘢咧係唔使點努力咧就已經做得比人哋叻嘅嘢咧？揾翻自己嘅天賦啦。第二咧就係有一個心理嘅時薪，用錢咧買翻自己嘅時間。呢個好簡短咁講，因為我初頭咧都唔係好明呢樣嘢。其實咧佢就係話咧，如果你設定咗每個你自己嘅時間咧每小時係值1000蚊嘅話咧，咁有啲嘢咧你就覺得係唔值得去自己做咧，咁你就寧願用錢去揾人幫你做嘅。例如你做家務呢啲，例如佢話以前嘅舊思維咧，就係為咗可能慳翻嗰幾百蚊啦，或者搭巴士啦用翻。你咧就可能為咗慳翻啲的士錢啊咁樣咧，咁你寧願搭巴士啊，甚至乎係行路啦。但係如果你搭巴士用多成粒鐘嘅話咧，咁你嗰個成本咧其實就比較重啲。但係你用新嘅思維咧，就覺得咧係會變咗，你寧願用翻啲錢咧去買翻啲時間啦，即係你會選擇去搭的士慳翻啲時間啦，因為你嘅時間係更加值錢啊！第三咧就係第三點咧，頭先就係每日冥想10分鐘啦，咁就可以訓練翻自己嘅覺察力啊！我哋講一講咧嗰個重點一啦。重點一咧就係專長交叉，即係責任同埋槓桿咧，就打造你嘅財富引擎啊！呢個咧就教大家咧唔好打死份牛工啦，而係教大家點樣去建立一個系統。有個錯覺咧就係以為咧越勤力咧越多嘢做咧就會越有錢啦。納瓦爾就話俾我哋知咧，就唔係咁嘅。其實真正嘅財富咧就唔係你賣咗幾多時間啦，而係在於你有冇一啲好特別、好稀缺嘅價值，即係頭先講嘅天賦啦。
咁你就用槓桿咧去將佢放大。咁記住咧，呢個核心嘅公式咧就係財富就係等於翻嗰個專長啦，X 責任再 X 槓桿嘅。咁你可能第一下咧又諗唔起咩叫做責任啦。咁其實咧佢就係話將自己個名啦、聲譽啦同嗰個產品咧掛鈎咗。咁例如咧好似 Elon Musk 咧就將自己同埋嗰個 Tesla 咧就已經掛鈎咗啦。咁所以咧你成功嘅時候咧就得到最大嘅榮譽，咁失敗嗰陣時亦都承擔最大嘅批評。咁佢係一個即係頭先嗰個財富嗰條公式咧，就係佢一個乘法啦，就唔係一個加法啦。咁所以你是但一樣嘢咧變咗係零嘅時候咧，咁個結果咧都會變咗係零嘅。咁啊，再一次講頭先都有提嘅啦。咁啊，咩為之專長咧？就係唔係話你讀過啲咩嘅大學啊嗰啲咁啊，而係咧你究竟有冇啲係你嘅興趣咧？喺你長期沉迷啊，或者係你做咗都不知不覺時間就已經過咗啊，咁啊都小心咧就已經變得好勁咧。佢係冇一個標準化嘅培訓嘅，亦都好難去複製。咁如果係咁嘅話咧，你嗰個價值咧就越高啦。簡單嚟講咧，就係你係玩緊嗰陣咧，都不知不覺咁樣咧做得比人哋好。咁而且你仲要係用緊一個好享受嘅狀態。咁點樣去實踐咧？就係咁，你翻去諗下咧，有乜嘢係唔使逼你自己都自然做得好好咧？咁你將呢樣嘢咧去變成一個產品或者係一個 service 服務，咁就納瓦爾就話專長咧係唔可以被教授，咁但係可以被學習嘅。咁呢個意思應該係咧，就佢係冇一個好正統嘅學校啊，或者係課程去教你。咁但係你可能可以靠其他嘅情況啦，例如你睇人哋點做啊，或者係睇書。總言之，就唔係一個正統嘅教育咧去學到嘅，可能你靠模仿啊。咁你要做嘅咧，就係將你天生中意做嘅嘢咧，變成你最犀利嘅武器。咁佢都好似喺翻嗰個3.5小時嘅訪問都有引述翻李小龍講咧，就係唔怕嗰個人有1萬招，反而係怕嗰個人咧練咗一招咧1萬次啊！呢樣嘢啊，咁啊去到呢個呢度咧。有輕輕帶個責任啦，就係為嗰個結果去署名啊。咁啊，呢度咧點解咁重要咧？就係因為你要將肯為嗰個結果孭飛，你要肯承擔個風險咧，嗰個市場咧先至會信得過你啊。咁你嘅名啊，你嘅信譽啊，其實呢個突然間咧諗起近排啲騙案，即係好多人咧咪將啲騙徒咧就係將自己嘅身份證咧都 send 埋俾你咧，咁啊博到啲人嘅信任啊，因為你已經將埋自己嘅名啊、身份證 number 都擺埋出嚟咧，咁啲人覺得你都唔會昆佢嘅，咁但係佢就偏偏係昆你嘅。咁但係我主要唔係講緊嗰個騙點樣呃人啦，而係佢發現呢個咧都係幾得到將個名掛鈎咧，即係將你啲私隱掛鈎咧，都會幾得到啲人嘅信任。咁就係呢樣嘢就係你最強嗰個槓桿。你如果咧係冇用自己名啦，即係你嘅介紹，例如係啲某間大公司嘅什麼什麼職位咧，咁其實係冇人識你啊，你嘅價值咧亦都好有限。咁又翻返去點樣去實踐咧？咁啊好簡單咧，企出嚟咧公開承認咧，你會輸出啲乜嘢啦？咁做一啲咧有得驗證嘅成功成果嘅項目，咁將你個名咧同你做嘅嘢咧就掛鈎，咁啊以好勇咁樣以個人嘅名義咧去承擔一個商業嘅風險咧，咁社會咧就會根據翻你嘅責任同股權啊去回報翻你。咁啊最後講一講嗰個關鍵嘅一步，咁啊槓桿啦。咁你有專長，亦都肯有承擔責任咧，咁你都係得一對手嘅啫，一日亦都得24個鐘啦。咁點算咧？咁你一定咧就要用槓桿啦。咁啊以前咧就得資本啦，同埋勞動力啦。咁而家咧就有一個叫做
無許可槓桿，即係咧你寫 program 啦，或者係用一啲媒體啦，無論你係國內嗰啲抖音、小紅書，定係你國際上嘅 YouTube、Facebook 啦。咁呢度咧順便講咩叫冇許可咧？咁其實咧就係因為你例如資本啊、勞動力咧，你可能請人嘅時候啊，或者係用人哋啲錢啊，你都要得人哋批准噶嘛。咁但係你無許可，例如你寫代碼或者係媒體咧，咁其實你只要你肯去出片或者係出 post 啊，咁都係唔使人哋許可嘅，咁就一部電腦咧就搞掂啦。咁佢哋嗰個複製嗰個成本亦都係零啦，咁可以將你嗰個影響力咧放大1000倍、10000倍。咁點樣去做咧？咁與其咧淨係賣你嘅時間咧，不如你出下 post 啊、拍下片啊、寫下程式啊、軟件啊，去放大翻你嗰個影響力啦。咁創造一啲咧，就算你瞓緊覺都可以幫你賺錢嘅資產。咁納瓦爾就話啦，咁 coding 即係寫 program 同埋媒體咧係唔需要許可嘅槓桿嚟嘅。咁你可能會諗啦，就講就簡單啦，咁使唔使天生異稟咧？咁納瓦爾嘅方法咧就係同另一本書咧《刻意練習》講嘅嘢咧係幾吻合嘅。佢話能力咧其實係可以塑造啦，唔一定係天賦決定一切。咁關鍵咧係有冇一個結構化嘅訓練系統，同埋就係持續嘅回饋。咁納瓦爾嘅財富引擎咧就係一個可以複製嘅系統啦。咁你就唔使等運到，你係可以咧透過練習拉高你嘅能力啦，跟住咧就再用槓桿去放大。咁納瓦爾都話啦，判斷力咧係從經驗中得嚟嘅，咁亦都可以咧通過學習基本嘅技能咧快速建立。而家咧就總結一下第一個重點啦。咁第一咧就係即係呢個財富引擎嘅3個部分咧，就係第一就係專長啦，揾翻你喺學生時期啊，或者再細個啲嘅時候咧，你玩得好勁嘅領域。咁第二咧就係責任啦，咁你企出嚟肯孭飛，咁得到人哋嘅信任啦。咁呢個咧喺佢嗰個 podcast 都有提到巴菲特嘅，咁你都可以睇一睇、聽一聽翻。咁第三咧就係槓桿啦，就係呢個時代咧就你可以用寫軟件或者係做自媒體咧，去將你嘅價值放大啦。咁你就唔使話一定要好似以前咁咧，要有其他人嘅錢啦，或者你要有好多好多嘅人力。你都可以咧，而家咧喺呢個禮拜內咧做一個簡單嘅 mission。列出得翻咧3個潛在嘅專長啦。咁第二個任務咧就係你每個月內咧就公開一個作品啦，可以係一篇文啦，即係好似啲文案啊啲啊，或者係一條片啊，一段程式碼啊咁樣。咁記住咧就係納瓦爾嘅金句啦，就係將自己去產品化。咁所以咧就可以試下咧將自己咧成為一個獨一無二嘅產品。咁我哋咧日常以為賺錢係靠努力啦，咁納瓦爾咧就話俾我哋聽咧，真正令你致富咧係你要做出正確選擇嘅能力，亦都係咧判斷力啊。佢就會話咧判斷力同埋槓桿咧就係一個好強勁嘅組合嚟嘅。咁佢話你試下諗下啦，如果你個槓桿可以將你嘅力量咧放大1000倍、100倍或者10000倍啦，咁如果你嘅方向係錯嘅話咧，咁你好快咧就會衝向咗錯誤嘅地方啦。咁判斷力咧就係決定你方向嘅能力啦。咁佢哋都話啦，判斷力咧嘅回報咧就唔係線性嘅。咁一個正確決定咧帶嚟嗰個回報咧，可以係遠遠超過你10年嘅努力。咁呢種能力咧就唔係天生嘅，咁你可以嚟自經驗啦、學習啦，同埋清晰思考嘅累積。咁係一種咧好
可以透過練習不斷提升嘅能力。咁佢舉個例子啦，就話巴菲特咧一年裡面咧可能只係用一日去做一個決定啦。咁而呢個決定咧足以影響咗佢未來嗰幾十年嘅。咁佢咧就唔係用時間嚟換取回報，而係用呢個判斷力。咁我哋咧成日都會有好多干擾啊，包括係新聞啊、社交媒體啊，或者係其他人嘅意見。咁同埋咧就係最麻煩咧，就係自己呃自己。咁清晰思考嘅第一步咧，你要分清楚邊啲係事實啦，邊啲係我嘅推測啦，邊啲咧純粹係一個情緒。咁要點樣練習咧？咁納瓦爾咧就建議我哋咧應該要寫翻一個決策日誌。咁將你咧點樣做一個決定嘅過程寫低，之後咧再對翻個結果，睇下自己邊度係諗多咗，或者係邊度咧係諗錯咗。咁佢話咧例如佢舉個例子就話，例如你諗緊應唔應該去轉工啦。咁你咧係可以寫低咧，第一個就係事實。咁而家份工係3萬蚊，新工咧就係4萬蚊。咁個推論咧就係我覺得新公司會發展得快啲。咁呢個咧你有 mark 低個純粹係推測啦，就唔係事實。咁第三咧就係情緒啦。咁我對呢個而家嘅老闆啊好不滿。咁所以咧就好想走。咁呢個咧就係情緒。咁你咧就每次都將你嗰啲決策咧就分翻呢3個點咧去寫翻出嚟。咁之後咧就去睇翻個結果會係點啊。咁呢度咧就話啦，跨學科模型咧係提升決策嘅品質。佢話心智模型咧就好似你腦裡面嘅工具箱。咁你如果個工具越多咧，越靚咧，你整嘢就越快。咁納瓦爾咧最推崇咧就係喺唔同學科，例如係經濟學啊、進化論啊、物理學啊，去學習呢啲模型啦。咁佢話咧，單一個思考咧就會令你去睇漏嘢。咁佢話常用嘅例子就係你嘅機會成本啦。你做緊 A 嘅時候咧，咁你要知道咧，你同時咧係放棄緊咧 B、C、D 嘅價值。咁例如你睇緊一套劇要睇1-2粒鐘咧，咁你本身咧就放棄咗咧一個原本可以用嚟學一個新技能嘅時間啦。反脆弱啦，呢個模型咧就係咁，你唔單止要抵得諗啦，仲要係喺壓力之下咧變得更加強啦。例如咧，你將你嘅收入咧多元化啦。咁如果你一個來源出現咗問題咧，你會有更多嘅精力咧投放喺其他嘅地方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反脆弱。咁安全邊際咧就係留翻嗰個緩衝嘅空間啦。咁例如你唔好走去 all in 啦，因為 all in 咧就好大機會就 all 焦嘅。預留翻一部分嘅現金啦。咁就算市況差嘅時候咧，你都唔使熬晒底咁樣就係拋售。咁實踐嘅方法咧，就係為你自己重大嘅決策，例如投資啊、轉工啊、創業啊，都整翻一份檢查嘅清單。咁每次做決定之前咧，都跟翻呢個清單咧，用唔同嘅模型咧去問翻自己嘅問題啊。納瓦爾亦都認為啦，閱讀咧就係所有成就嘅來源。咁佢強調就唔係話讀得多，而係讀得啱。咁佢建議我哋咧讀翻一啲經典啦，就唔係一啲暢銷書啦。因為經典咧先至係經得到時間嘅考驗。咁裡面嘅智慧咧都係堅固嘅基礎啦。佢話點樣先至係讀得啱咧？咁就係你要有輸出。咁你試下將一啲學過嘢咧，就用自己嘅話咧去解釋翻俾人聽。咁當你能夠去教人嘅時候咧，你先係真正學識咯。咁具體建議咧就係打造一個再讀嘅清單啦，就係
揀選10至20本對你影響深遠嘅書啦，不斷咁樣重讀，而唔係不斷咁樣去追新書。咁輸出導向嘅方法咧就係有兩個啦，第一就係寫作啦，就好似納瓦爾咁樣咧，係咁寫 Twitter 啦，咁而家就變咗係咩 X.com，將你書中嘅複雜嘅概念咧，用一句精簡嘅説話咧寫翻出嚟。咁如果你寫得出嚟嘅話咧，都好代表住咧，你其實就已經係好明白嗰件係咩事情啦，即係嗰句嘢究竟係點解啊？咁第二就係教學啦，同朋友咧分享你睇到嘅一個有趣嘅觀點。咁我哋嘗試總結翻第二個重點啦。咁判斷力咧就係決定翻你嘅槓桿嘅方向。佢話判斷力咧係可以好似訓練肌肉咁樣，咁咧就唔係神秘嘅天賦嚟嘅。咁你將清晰嘅思考、心智模型啦，同埋深度閱讀咧結合起嚟咧，咁就會將你嘅判斷力咧產生複利嘅效應。咁佢話咧，如果你嗰個方向係正確嘅話咧，你花每一分嘅時間咧，都會係成為你嘅朋友，帶你走得更遠。咁佢都話槓桿咧就係判斷力嘅倍增器啦。咁都再複述翻嗰3個槓桿啦。第一就係嗰個勞動力嘅槓桿啦，即係揾人幫手啊，管理團隊啊，咁將你嘅時間影響到更加多人啦。第二個就係資本槓桿，咁就用翻錢去生錢啦。例如投資啊、借貸啊、融資啊，咁放大效果咧，但係就無需承擔風險啊。第三咧就係產品媒體啦，或者係你寫程式啦。咁就可以無限制、無邊際，或者係成本低啊，咁就一次過咧服務無數嘅用戶啊。呢個槓桿係判斷力嘅倍增器咧，嗰個意思就係會放大翻你判斷力嘅效果。咁好嘅決定咧，就會係放大你嘅成功啦。咁但係壞嘅決定咧，就會放大咗嗰個災難。咁所以咧，槓桿咧就唔一定係單邊係好嘢或者單邊係壞嘢啦，而係取決於咧你本身有冇一個高質嘅判斷力嘅。咁呢個咧就係納瓦爾寶典嘅第二個重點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支持我哋嗰個 channel 咧，都可以scan 我哋嗰個 QR code 咧，加入翻 Patreon 啦，或者係下低嘅連結咧都可以嘅。納瓦爾寶典嘅第3個重點啦，就係把幸福當作可練的技能啦。咁首先咧，我哋咧要有一個核心嘅概念啦，就係幸福咧唔係你達到某個目標之後咧先至有嘅結果啦，佢係一種咧內心嘅狀態，你係可以咧透過練習咧係去掌握呢個技能嘅。佢就好似肌肉一樣咧，你練得多咧，佢自然就會強啦。咁關鍵就係在於咧，我哋要識得活在當下，管理好無窮無盡嘅慾望，同埋建立一套咧對自己有益嘅練習啊。咁第一咧，點樣係可以咧係活在當下咧？咁我哋嘅煩惱咧好多時係因為咧我哋個心咧仲係掛住過去啦，或者係擔心緊未來啦。咁唯獨咧就係唔係留喺而家呢一刻啦。咁所以實際好簡單嘅方法咧，就係第一，每日冥想，唔使好耐，咁就算5分鐘都好啦，淨係專注自己嘅呼吸，已經咧係可以咧令你個腦咧靜咗落嚟啦。一次咧，第二咧就係一次咧就係做一件事啦。咁你食飯咧就食飯，又唔好咧就係一路食飯一路搞個電話啦。減少同時處理多個任務啦，個心咧自然就冇咁攰啦。第三咧就係俾個腦唞一唞啦，每日安排一啲咧就係乜都唔計劃嘅時間，就係咩都唔做啦，等個腦咧自由放空。呢啲方法咧都係書入邊咧強調活在當下啦，同埋冥想嘅精髓。佢話咧慾望咧就係主動選擇嘅唔開心啦。我哋咧要睇清慾望
點樣係令到我哋唔開心？咁啊，點解咧？因為咧，你同自己講我得唔到呢樣嘢，所以我就唔快樂啦。結果咧，你永遠都覺得唔夠，永遠都覺得唔安樂。咁點樣去實踐咧？就係定期為嗰個慾望咧去斷捨離啊！每日咧就每個星期睇一睇自己想要嘅清單啦，咁啊問一問自己。咁呢啲咧係真係需要啊，定係純粹想要咧？咁第二咧就係學習感恩啦。每日瞓之前咧諗一諗1至3樣咧今日值得感恩嘅事，咁將注意力咧放翻喺你已經擁有嘅嘢上面啦。咁記住咧，幸福嘅敵人咧往往就係無止境嘅慾望同埋同人哋比較嘅妒忌心。咁第三點咧就係，我哋咧要為呢個幸福咧建立一個穩固嘅基礎設施啦。咁呢個基礎咧就係我哋每日嘅習慣，你嘅身體咧同埋精神健康咧係一個幸福嘅基礎嚟嘅。咁瞓得好、食得健康同埋適量嘅運動咧，都係最基本嘅。咁啊，實踐嘅建議咧就係第一就係建立一啲微小而穩定嘅儀式感啦，咁例如係每晚定時散步半粒鐘，咁啊或者設定一個咧冇手機嘅時段啦。咁第二咧就係檢視自己啦，就定期問自己，咁呢個習慣咧係令到自己變得越嚟越幸福啊，定係揸取緊你嘅能量咧？咁透過好好咁照顧自己咧，我哋咧先至有能力咧去愛其他人同埋感受快樂啦。咁幸福咧就唔係一個終點啦，其實就係一個每日嘅練習。咁我哋咧就唔需要等到發達啊、上咗岸啊、結咗婚啊先至幸福嘅。咁啊，活在當下，減少慾望，同埋就係培養翻好嘅習慣咧。呢3樣咧都足以令你就算冇外在嘅嘢嘅加持咧，內心咧都可以感到完整同埋平靜嘅。咁我哋咧就做個總結啦，總結翻咧納瓦爾寶殿嗰3個嘅精華啦。咁就第一個重點咧就係我哋點樣先至有一個財富嘅引擎咧？就唔係叫你打多份工啦，而係要用你嘅專長。咁即係咧，你玩下玩下咧，都叻過人嗰樣嘢嘅。咁啊，跟住咧就係要孭翻起個責任啦，用自己個命咧去冒險。最後咧就要識得用槓桿，尤其係可以用程式啦，或者係媒體咧，呢啲唔需要依靠其他人嘅批准嘅槓桿啦。咁啊，咁先至可以咧，唔使咁辛苦去賺錢。咁第二點咧就係點樣去訓練你嘅判斷力咧？佢話就唔係睇一啲咩八卦新聞啊，而係咧去睇下啲數學啊、科學啊同埋哲學呢啲根基嘢。咁你要識得幾個心智模型啦，例如複利效應啊、進化論啊，仲有咧就決定咧就唔可以心急，尤其係人生嗰3大決定啊，住邊同邊個一齊啦，做咩工咧，都要放多啲時間去諗嘅。咁而第3個重點咧就係啱講嘅啦，幸福咧就係一個可以練習嘅技能啦。咁首先咧就係要活在當下，就唔好成日覺得自己唔夠。跟住咧就係管理翻你慾望啦。咁記住慾望咧就係你同自己講咧，我得唔到呢樣嘢就係會唔快樂。咁最後咧就係要靠冥想啦、運動同埋一啲好嘅習慣咧，將嗰個幸福基線拉升。咁啊，致富咧就同埋幸福咧就唔係抽獎嚟嘅，亦都係有路可行嘅。咁所以咧就係你可以揀一樣咧最細嘅行為去做啦，例如就係你願意用你個名去寫作啦，第一樣啦。第二樣咧就係揀一個心智模型去學啦。第三咧就係定一個今日就做到嘅習慣啦。咁啊一頁咧就係你個行動清單啦。咁啊財富嘅實踐、判斷力嘅實踐同埋幸福嘅實踐啦。
咁啊，財富嘅實踐咧，就係你諗翻下咧，你有冇啲即係有冇啲咧可以透過冇許可槓桿，即係例如咧你嘅寫作內容啊，寫程式啊，咁試下咧連續輸出30日。咁第二咧就係判斷力嘅實踐啦，咁啊整翻個決策日記，咁啊記低翻咧自己做嗰個決定，咁每個月咧就回顧一下。咁第三咧就係幸福嘅實踐啦，每日咧就靜坐10分鐘，減少無謂嘅慾望啦，再加一個咧身體嘅習慣啦，例如係散步呢啲良好嘅習慣啦。咁啊，以上咧就係納瓦爾寶典嘅全部重點內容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加入我哋嘅 Patreon 咧，都可以咧 scan 左上個 QR code 啦，同埋咧記得咧撳一撳個 like，支持下我哋嘅頻道嘅發展啦。咁我哋下一本書先至再同大家見面，拜拜。